上堂啦。哦，大家好，我係黃 Sir。哦。相信每一個人都有佢嘅夢想，而每個人都係依照佢嘅夢想去行人生路嘅。不如各位同學講下好啊，等我講先啦。我嘅夢想就係做 E 級 baby， 我要教佢張雲基，我要少女時代嘅泰妍。我想 B B 有便便。Yes！ 聽咁樣同我夢想之後，簡直令我熱情奔放，創意無限。燃起我心裏邊一條火，呢個 moment 我要爆啦！爆啦爆啦！爆啦！多士傻，別說鬧你，是多士就非是傻，多士啦，好多士啦，多士啦，多士啦。露晒腿喎，美妙嘅腿喎。但係先我見到佢最後嗰個大字啊，我覺得好好啊！入大學，希望佢哋真係全班都可以入到大學。兼且我見到黃文佳老師咧，好有趣嘅一面，好平時好挑戰，好有挑戰啊！即係見到阿黃 Sir 另一面嚟嘅。老師同埋一齊咧，真係有融合啊，係咯，可以凝聚到，把你凝聚力。咁同埋咧，頭先見佢哋咧着嗰啲高跟鞋，好似仲高過我哋咁喎。係啊，我都唔夠膽着呢啲咁嘅鞋，所以我矮。好活潑啊！咁咧就跟住落嚟，都唔知有冇活潑啦。一得個班咧就係我哋中四班嘅第一班表演嘅，咁佢就係 4A， 咁佢哋嘅表演名稱咧就係我們這 4A， 佢哋主要咧以唱歌啦同埋鋼琴伴奏嘅，咁喺度比較靜態啲嘅表演可能係，但係可以好優美啊！可能又有啲特驚喜俾我哋喎。咁咧我哋就等佢哋表演俾我哋睇啦。好，我哋拭目以待，將個時間交俾 4A 班。Miss Wong 來襲啦！一齊俾佢鬧下。有人成日唔交功課，我哋星期三又要補課。有人成日遲到噃，真係多得佢哋唔少咯。分每條冇交過，搞到 Miss 冇日子過，數學堂無論明唔明，唔應佢就叫差勁。而啲事大好難又辛苦，我哋都指佢用心良苦。屋企有家人關心 ，4A 有 Miss Wong 就啦，有 Miss Wong 嘅悉心照料 ，4A 就的確最妙。我哋有守父母恩，感謝 Miss 對我哋嘅恩。我
哋今日嘅表演亦都多謝。經歷咁多年嘅歲月，都仲係好有感覺嘅一首歌。係啊，我做媽媽我都聽到想喊，好感動。雖然我未做媽媽，我都想喊。係啊，我仲見到阿劉太如咧，好犀利喎！平時上台嘅佢唔係咁噶喎，即係唔會咁大聲啊！嗬，唔會咁大聲，都會好大聲傾偈嘅時候咯。哦，佢仲要帶住個肚喎，犧牲色相添喎，真係好偉大啊！劉太如真係作出好多嘅犧牲付出，班成日都好偉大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好，事不宜遲喎，司徒。我哋下一班咧就係 5D 班，佢哋嘅題目就係我的回憶是我的。我的回憶是我的，即係咩意思啊？我都唔明，好遠。咁不如咧就交個台俾佢哋，等佢哋解釋俾我哋聽，究竟咩係我的回憶是我的啊？不如演繹下咩叫我的回憶是我的。好，細心欣賞各位同學。到底點樣先可以得到評判嘅青睞，亦都點樣先可以得到你哋嘅掌聲？大家喺台上面表演嘅時候，有冇諗過點樣先可以擺出3名真正嘅意義咧？今年係5D班最後嘅3名比賽，我哋都希望記住3名共同回憶同埋3名我哋所經歷過嘅一點一滴。我哋唔係為咗勝利而比賽，而係為咗嚟5D班創造更多 memorable moment。我哋試過為咗新加坡比賽而上7樓，最後驚動到我哋嘅副校長。我哋可以為班熱捐區，而我就曾經在將自己嘅頭上入邊嗰個就係離開咗我哋嘅黃國偉同學，雖然佢轉咗校，但佢都為我哋班付出咗好多。大家一轉頭就重新話。前夫嘅片段成日都喺我哋唔留神嘅時候來過到去。Thank you，多謝晒。
師傅我好感動嘅收花，哇！我情人節都冇花收喎，我今日有花收喎。你情人節咪收花咁簡單嘅？呢啲秘密話你知。我覺得真係好感動啊！係啊，嗰時有呢個奧斯卡嘅製作啦，比起呢個皇上無懷疑添啊。咁Miss 張應該係攞最佳女主角啦嘛。係啊，佢係完全，我想頭先話 Miss 張個公仔係好靚，不過我肯定真人靚過個公仔㗎。Miss 張你放心，簡直好 Q。